呢個去眼袋療程，佢係咧真真實實咁樣將入面嗰啲脂肪係移除攞走晒嘅。我成日俾人個感覺係咧好攰啊，你係咪琴日冇瞓覺啊，好夜瞓啊？咁我成日都係聽到即係人哋咁樣去問候我，所以我覺得我嘅眼袋喺人哋眼中係好嚴重，好嚴重。去化好厚嘅妝啦，或者係點樣化，其實都有一層 layer 係 show 到個眼袋出嚟。只要啲燈光一唔夠咧，側少少或者係啲角度唔啱咧，一定係見到個眼袋。要靠好後期去做翻一啲 P 圖啊。做完呢個療程差唔多1個月啦，個效果我自己係好滿意，同埋係好好嘅。而家見到我個樣係比過往係精神咗好多啦，同埋係後生咗好多添。活喺我自己嘅化妝時間入面用少咗啦，二嚟就係、自己係自信心多咗嘅，就算係出街完全唔化妝我都可以即係好勇敢咁樣行出去。個感覺點啊？會唔會覺得痛啊？咁其實係完全唔痛嘅呢一個療程。咁到而家啦，見到其實都係去瘀啊，或者係血清嗰啲都係好快已經過咗去㗎啦。面對公司嘅同事啦，我可以即係好輕鬆啦，個心情同埋可以好自信，就算點樣都好啦，我都唔會有一副好攰啊，或者係唔夠瞓嘅樣咁樣俾人質疑。